Hello，大家好。我哋啱啱呢一輯嘅話題就係71啊，哇，係啊停咗一年，終於又翻嚟啦。冇錯啦。咁我哋就會喺呢個11月19號上架嘅，就會喺11月19號。冇錯，就喺全線嘅71。闊別一年，咁啊，今次帶嚟嘅嘢都多嘅喎。我哋呢個係上半 part one，冇錯，係啦。咁咧好耐冇見㗎啦，我哋4年咧都冇出呢個新嘅小販檔，係啦。咁睇起佢哋咧如果資深嘅朋友仔咧就知當中係有啲特別嘅，係啲咩特別咧？阿 Carrie，呢4隻小販檔，係啦，冇錯，我哋係有3隻之前係出過嘅。係。咁呢個臭豆腐咧就係我哋今次新嘅模具。其實如果我講翻香港個我哋叫小食小販檔嘅歷史咧，就好源遠流長㗎啦。如果係我呢個70後咧，就喺戲院門口啊，經常有嘅。不過而家戲院就搬晒上樓上，就舊式戲院啦，應該咁講。咁細個咧就仲有好多檔嘅。咁如果知道其他款式都可以睇我哋 catalog 嘅。不過今次嘅主角咧。咖喱魚蛋係啦，咁已經好少喺街邊㗎啦，咁同埋碗仔翅同雞蛋仔，咁今次個雞蛋仔咧都係我哋叫炭燒雞蛋仔檔，咁所以咧佢有個炭爐係啦，咁啊有把扇係啦，咁啊模擬翻咧牛頭角下村啊或者長洲啊一啲炭燒雞蛋仔嘅情景啦，咁我如果啱啱喺呢幾年咁巧喺呢幾年先認識我哋 Tiny 微影咧。咁都可以講多幾句嘅，就係我哋嘅小販檔咧都係推得嘅，係啦，可以下邊有碌啦，同埋佢係合金車身嘅，係好重嘅，咁所以咧一般儲開嘅咧就主要咧可能係主攻呢個我哋嘅臭豆腐，但係如果你話你啱啱認識我哋而一架都冇咧，都唔介意4架一齊買嘅，係啦，咁我哋全套咧其實有12架嘅，咁啊今次我哋見一個新包裝。係啦，咁我哋重新編排過嗰個 number， 咁另外仲有啲新嘅模具咧，就遲啲會喺我哋鋪頭登場㗎啦。咁但係如果要買呢4隻咧，就唔好客氣啦。咁我哋每間71有幾多隻咧？今次得一隻。嗱係啦，個重點係得一隻嘅啫，即係所以你如果行過見到心喐喐諗住第2日買咧，其實好大機會咧24小時後你就買唔到㗎啦。咁所以如果你見到啱嘅。幾十蚊買個回憶，咁你就可以即刻買啦。好啦，咁啊今次咧就講下我哋嘅新嘅模具先啦，係啦。其實佢呢個咧，其實最特別，我覺得係配咗個人仔啦，係除咗一個小販檔之外，咁佢唔係配狗仔，所以配咗個人仔係啦。係。咁我哋其實用翻一個 3D scan 啦，就即係還原翻佢真實嗰個樣啦。咁之後我哋就用翻我哋小販檔嘅1:35比例，咁就 set 翻咗一個 set，咁俾大家可以。更加投入望住呢個師姐，師姐真係師姐，講得出1:35，即係考個試真係唔同啲嘅。我哋就老闆係繼續介紹，係啊。係啦，咁咧你見到今次個康檔嘅姨嘅造型咧係咁嘅。係咁，佢哋嗰2隻咧就唔係未剪嘅指甲嚟嘅 ，sorry， 係好長嘅筷子，係啦。因為咧，我哋記憶中咧，其實佢夾嗰啲臭豆腐咧，因為個鑊好大，個油好深咧，所以佢係如果用我哋普通筷子咧，好大機會都係辣親手㗎啦。咁但係咧，真嘅，佢哋用臭豆腐嘅筷子咧係好長嘅，差唔多咁長度啦，係啦。咁啊要好好指力咁樣先夾，所以我咧還原呢個真實嘅一個細位，我哋就放咗落去我哋嘅姨嗰個造型裏邊嘅，係啦，而且咧仲係有個 lay 嘅嚇，即係大家都知啦，成集阿 Carrie 妹妹話未炸嘅豆腐擺咗落去白色，咁炸好咗嘅就喺隔離金色咧，就用咩撈咧？就係用呢個lay 去撈啦。咁我諗咧仲有一個細位咧值得留意嘅就係側邊好少啊，可能個鏡頭太遠啦，咁但係就係嗰個一搣出嚟嗰個紙袋啦，係啦，咁啊呢個還原翻我哋栽臭豆腐連埋紙袋揸住個臭豆腐擺啲醬汁即係去食。咁你而家喺邊度買臭豆腐㗎？旺角，暫時我知㗎，以我所知。係。即係證明咧，你如果去旺角買臭豆腐嗰陣時咧，就有機會見到我哋嘅 Cathy 啦。我係賣嗰個，我哋攞住啲快店賣嗰個。係啦，冇錯啦，就係啊，呢個係啊，冇錯，係啦。咁我係太仔細，我好好食，到而家都臭豆腐幾多錢啊？而家10蚊，係你都講得啱，呢個而家嘅價錢。你嗱我老花睇唔到呢個係幾多錢啊？呢
呢個臭豆腐3蚊一件，5蚊2件。哇！犀利啊，真係嗱，我真係睇唔到啊，細到哇，真係印得好細喎。係喎，真係唔同喎。咁係咩年代嘅咧？3蚊3個半一件，5蚊2件係咩？唔係3蚊一件5蚊2件係咩年代？我估係70。你梗唔係啦，亂講。老闆嘅時代70。係老闆係錯㗎，係啦。如果你話3蚊，大概90年代到啦，1990幾年嘅價錢。70年代係1蚊舊嗰啲啦，或者更平啦，幾毫子舊嗰啲咯。係嗰陣時即係係呢啲價錢。通脹依家。冇錯，係啦。依個就好多人 hold 住㗎啦，不過都係得一件啫，每個人71。咁啊都買臭豆腐嘅就快手啦，係啦。好，咁啊其他檔咧我就唔介紹啦。咁啊因為你話三溝啊、魚球翅啊、咖喱魚蛋啊同炭燒雞蛋仔咧都係大家好熟悉嘅。咁啊都就咁你睇個包裝裝落去都知好精美嘅啦，所以都唔多介紹。好啦，咁我哋跳去好多巴迷等住唔係食我哋啲小販檔嘅嘢嘅，係等住我哋介紹我面前嘅兩部好勁嘅巴士，係啦，有幾勁啊！我哋交由呢個阿 Carrie 去介紹下佢哋少少先。好。咁紅色呢架巴士呢，係一架特別巴士 SP12線，佢係由啟德體育園單向開往落馬洲嘅巴士路線。咁依架巴士設計有啲咩特色啊？今次呢架巴士嘅設計，咁等我睇下先。2 hours later。咁不如交翻俾 Kathy 講下。係有咩特色啊？其實嗱，以我所知啦，最特別嘅地方咧就其實係個路線啦。嘅 SP12號線其實 Carrie 已經講咗啦。咁其實見到其實佢個 packing 啦，係啦，都係好係啦，都係一個好識力強，大家好需要即係注目嘅一樣嘢啦。咁大家見到呢個漸變嘅有啲鑽石紋咁樣嘅，就係襯托翻我哋嗰個路線㗎啦。就去呢個啟德體育園嗰個建築物外面嘅一個pattern 啦，咁佢就用翻呢一個 pattern 嚟做一個設計嘅包裝。係啊，咁啊，我記得同阿 Kathy 都喺呢個主場館影過相，係好超靚嘅。咁所以用銀底嘅包裝啦，其實咧一喺架上面咧接觸到大家嘅眼球咧，我估係個包裝。個包裝真係我哋用呢個啟德主場館出邊，我哋叫做 Indigo 嘅，即係阿鄭志剛嗰陣時喺電視講係我哋叫牛仔褲嗰隻藍啦，叫做就係 Indigo 啦嘅顏色。咁我哋襯托咗一個銀底嘅就靚到不得了。咁所以一睇咧，即係我 even 我唔講係咩路線咧，就咁睇個包裝咧已經估到同啟德體育園有關㗎啦。係啊，咁啟德體育園就大家都狂讚啦，主場館好靚，咁所以咧其實係買唔到飛嘅，次都我都仲未有機會入呢個主場館睇任何一場演唱會嘅。不過我哋嘅希望會揾次有機會入到去啦嚇，始終都開咗鋪大半年咁樣。佢都用翻71特別嘅開箱盒包裝，咁就大家我相信就知，咦係71靚啊嘅靚啊，係啦，呢個係我諗今年其中一個最靚嘅盒嘅設計。好啦，咁啊到最重點嘅我哋擺喺最後啦，係啦，就係呢部叫做乜嘢咧？阿 Carrie。佢叫咩巴士咧？咪唔俾睇啊！唔俾睇。佢係綠色巴士，佢叫 Nearplan Centraliner。唔得啊！唔夠巴迷啊！下次介紹巴士唔好叫 Carrie 坐喺度，即係叫翻 Kenny。係啊，唔得啊！或者叫我哋嘅女巴迷啊，像咧都應該計。冇錯，係啦。阿 Kenny 叫佢嚟就冇意思啦，即係成個博士咁坐喺度，係咪？巴士博士。係啦，冇錯啊。所以咧，阿 Kathy 佢嘅愛好叫咩啊？綠油油巴士。哎，冇錯，師姐又答啱啦，叫綠油油巴士，冇錯。嗰陣時出呢個超時代啊，好似叫做超時代巴士，係嘅時候咧，就好多人都好多巴迷都問，喂，最經典個花紋綠油油幾時出啊？幾時出啊？終於喺今年年尾前等到啦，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呢個巴士車身最特別、最 iconic 同埋最經典嘅顏色嚟嘅，即係成個九巴歷史咧，如果係咁嘅漸變綠色得一部嘅啫，咁所以就
非常之受注目啦。咁啊今次一間71有幾多架？兩架啫，係啦。咁啊呢個特別包裝亦都好啦。你巴士係講唔仲俾你講下包裝啊？個包裝咧就係對應翻我哋個巴士嘅顏色啦。個巴士嘅顏色就比較特別啲嘅，佢係金屬，即係睇落係金屬綠色，但係喺唔同嘅光線下邊咧係會呈現有陣時會係紫色啦，有陣時會係銀色啦，咁樣係啦。係啦，紫色變綠色。冇錯。係啦，冇錯。咁呢隻油咧，話説咧，我哋叫如果坊間有即係我哋叫形容呢隻油咧，叫做變色龍，係啦。咁佢嘅歷史就對於玩咗好耐玩具嘅我嚟講咧，都可以講少少故仔嘅。最早咧係出現喺 R34嘅，即係我買喺 eBay 買 Tomica R34嗰陣時咧，差唔多佢係首個車仔係用呢隻變色油嘅。係啦，咁嗰陣時就應該都係由紫色變主係紫色，即係漸變綠色。呢隻咧就調轉，主係綠色，漸變紫色。呢隻咧嗰陣時叫棍氏嘅油咧，係日本嗰邊發明嘅，聽聞嚇聽。咁咧聽啲前輩講咧，嗰陣時係好貴嘅，即係簡單啲咁講咧，淨係講真車咧又貴一截啦，咁模型車都係貴一截嘅。咁原因貴嘅原因係乜嘢？個原因因為佢噴色唔係淨係噴一陣。噴幾多陣啊？噴咗4陣。係啊，冇錯，大致上係咁啦。兩個原因嘅，貴嘅原因一，佢嘅油本身咧係比正式油貴好多嘅。咁嗰陣時咧就係日本做先有啦。咁而家咧即係10幾年後，今天咧其實咧已經發展到咧我哋內地嗰個世界各地其實都有呢啲叫變色油㗎啦，而且越變越多色嘅。咁佢個特點就係啦，頭先阿 Kathy 講過啦，係要噴幾浸嘅，即係噴完一浸要等乾，就係第二浸，跟住又等乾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佢噴油嘅工序、時間同埋油嘅錢咧，都係高於一啲我哋叫正式嘅合金車仔，咁所以咧佢一般係貴啲嘅。咁啊今次係咪貴啲啊？定係同價？今次係貴啲嘅，咁就比起呢一架咧普通嘅119咧就貴20蚊139。係啦，貴20蚊，喺生產角度貴幾蚊咧，就喺零售角度貴20蚊嘅，貴幾倍嘅，係啦。咁所以咧就貴少少啦。不過你話係咪好貴咧？我又唔覺得。即係一般如果講1:64嘅變色嘅premium die cast 咧，而家都去到170幾嘅啦，都係啦。咁甚至乎有啲限定200幾蚊，咁都好多好出名嘅。而家64嘅品牌都有用喺譬如Pagani 啊嗰啲車嗰度。咁依架限量每間71兩部啦，咁依個有幾多部？都係兩部，係啦。咁所以今次呢一 part 咧，其實都就嚟到尾聲啦。咁其實就係巴士咧，我哋會有兩部嘅，每間71。咁小販檔咧就得一隻，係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因為我哋其實係有 part 2嘅，冇錯，係啦。part 2係一個係好勁嘅系列，係好勁。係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到依度啦，咁我期待 part 2咧就再同大家介紹 part 2嘅嘢嘅。咁重要嘅消息，我哋要由我哋3個講一次啦，就係我哋嘅日期啦，係幾月幾號咧？11月19號。11月19號。喺71全線921間上架。冇錯，好啦，拜拜。拜拜。